冇嘢，請你尊重啲噃。係應該尊重啲。不過今晚隻船啊埋頭，我問你啲行李執去好未啊？喂，唔好咁噃。冇研究下啫嘛。咁好研究啊？喂，睇唔出你係咁斯文咁賤格嘅？即係咩事啊？仲話唔係？我真係睇住你嘅。睇見咩得㗎？你啲人唔教訓你唔得嘅。喂，咪住，唔係啊！啲人係咁講你啦，喂，咪住！仲話咪住？呢咁嘅人喺度條女仔唔教訓佢唔得嘅。唔係，佢係我個好朋友嚟嘅。係咯，我哋識咁啊玩下啫嘛，關你哋咩事啫？乜你係識㗎？識㗎。你反㗎？係我哋玩下啫嘛。揾啲咁嘅嘢嚟反嘅。嗱，好在我救你咋，等你成日反啊！嗰兩個嘢真係冇解啦，人哋玩下都有到去干涉㗎喎，真係。咁人哋睇唔慣啊，梗係覺得好出奇嘅。喂，唔好講咁多啦。今晚黑啊到，聽朝啊埋頭啦。你翻到去就唔好咁反啦。你做醫生噶嘛，你好似個細路哥咁，邊個揾你睇嘛？咁傻嘅，咁做醫生啊唔玩得嘅咩？嗱，我講你聽，我呢次翻去唔止話掛牌做醫生，我預備開一間醫院。收啦，如果我開成醫院，你一定要幫我手喎。等你開成就算啦。咩開成至算啊？我姑媽大把錢嘅，如果我翻去同佢一講咧，佢一定肯撥一筆錢我開醫院嘅。嗱，你又係產科畢業，如果我開成呢間醫院咧，我一定俾個產科主任你做。如果你唔幫我手，邊個幫我手？哎呀，我就唔計劃呢啲事啦。我一到步就即刻翻去鄉下見下我爸爸媽媽先。你一到步就要翻去噶啦？梗係啦，我要翻去見下我啲爸爸媽媽噶嘛。計我話你就唔好翻去住啦。嗱，我哋一到步四圍去玩下，至好我哋結咗婚之後，你翻去都唔遲啊。你啊，梗係咁話啦。嗱，你一翻到去就見到你姑媽啦噃，我翻到去淨係見到我阿嬸，我就算我哋嘅婚事啦，我都要翻去問下我爸爸媽媽。咁你要翻去就翻去啦。不過你翻去唔好翻去咁耐喎，唔係我就好凄涼噶啦。又是嚟啦！喂，隔離仲有人㗎。又反。